每一年嘅精英賽，我哋都係卡住喺8強呢個關口。今年我哋終於可以打破我哋以往嘅可以話係詛咒啦。雖然我唔係球隊陣中嘅主力啦，但係我係希望我喺後備席以我經驗話俾一啲前邊嘅球員聽，一啲走位啊，同埋點樣去防守對方嘅主力球員啊咁樣。都係快攻為主啦，即係防守轉快攻嗰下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哋球員速度比較快，同埋我哋有個中鋒佢有身高優勢，所以我哋其實個變化可以好大嘅。好大程度受我家姐嘅影響啦，張華善啊，因為其實佢細個打波就好勁，我一直都好羨慕佢啦。入到嚟精英賽，其實即係個變化好多啦，因為對手比葵青區嘅更強啊，咁樣我哋嘅心態開始慢慢轉變，尤其是而家入到嚟4強啦，我哋已經準備就緒，絕對唔會有輕敵嘅情況。葵涌區嘅球隊同我哋係真係有一段距離嘅，事實上，但係我哋就係知道呢一點，所以我哋出到去都唔會輕敵咯。因為我企最後嘅，咁我會睇到每個位有啲咩防守嘅漏洞，咁我可以幫手提佢哋咯。成日同佢講就係要團結，同埋要信任隊友咯。係呢樣嘢，我希望佢哋可以一條，即正如我所講之前，佢哋有啲人會覺得自己能力係達到嘅。咁就可能覺得，喂，呢球我入到喎，我點解俾你啦？咁樣，即係我哋想佢呢樣嘢係可以，大家可以無私咁分享個波。最後一年都想為球5抽創咗個傳奇咯，因為對上4強都真係10年前啦，亦都係教練打球5抽嘅時候咯。想最後一年唔好俾自己後悔咯，希望贏翻次咯。